竹谷坐住地鐵到行就要食呢個鰻魚飯。終於揾到啦，你嘅鰻魚飯呢間。你食得咩？你哋食。誒，借咩？嚟，嘅。呢個係380，鰻魚飯靚呢個啊！ 1200，呢個640，1980。誒，你食個鰻魚？誒，有暈咗喎，已經。有個盆栽好靚啊！喺度喺度食嘢，殼仔，呢一個日本嘅刀。喂，有咩靚嘢食啊嚇？都幾好嘅 order 咧，仲有隻 QR code 俾你用，有英文版啊，有啲參考啲嘢。So order 嘅嘢咧都有啲少少問題嘅，我哋阿仔又要發圍，阿老婆要發圍，係兩個嘈飽氣啦。係你哋整咩我食乜？2點後或者呢個餐，係算啦，嚟啊！係啊，蛋又靚喎，小菜，哇！係個鰻魚真係好靚喎，人哋煎咗又攞火燒㗎。係。睇下呢樣嘢，呢個兩粒唔知咩嘢嚟㗎嚇。係啊，鰻魚燒到真係靚啊，睇到都想食啊。仲聞到嗰種煎味，因為佢哋煎嘅時候嗰種火嘛，有個火。係啊，自己做唔到㗎。係，就俾埋個蛋我，仲有一盤嘢未到。哇！你個三文魚入邊有咩啊？係啊，有蝦。呢個係三文魚定鰻魚啊？鰻魚，又有蝦，又有三文魚，跟住呢度呢一個係點啊？咩仔咩味啊？你問我係咪好食，我覺得我係唔好食，不過唔係嗰個好好食，因為日本嘢咧始終都唔係好似我哋食啲嘢中意多味道嘅，佢哋中意係偏清啲嘅。我聞嘅味嗰啲 aroma 全部入晒我鼻哥，有嗰種火味啊，唔係炭味，係火味，個火味好香，我好中意。不過食落口冇咗個火味係清味。好，咁我試下先，我試我呢隻啦嚇，我個 sashimi。離線竹谷最緊要睇呢個貓啊！仲有呢個打卡點哥斯拉，係啊，哥斯拉嘅人頭啊！影完個 dinosaur 咧，就嚟呢度食。我看到Miyagi 啊，要上樓喺呢度，希望唔使排隊啦嚇。係上樓啦，係希望唔使排隊啊！有咯，哇，好高啊！行啦，入到嚟呢度食嘢，鐵板燒，我推咗粒乜嘢啊？你講冇人煮嘅，要自己煮嘅。問我老婆做咗日本婆啦，喺斟翻啦幾杯水啊，俾個仔啊，同埋個老公飲啊。我仔教啊。你呢個碗入邊你 stir，跟住 put the oil into iron plate，呢度。係。因為呢個好熱嘅，你要擠啲油，跟住咧你要用個匙羹滗咗 okonomiyaki 上去，跟住咧你要用呢兩個嘢整到去圓形。係。Drink in the towel，你睇下呢度要學煮飯啊，做日本人。跟住咧你要整圓形，跟住你等5分鐘，你等完5分鐘咧，跟住咧你要反轉，跟住反轉咧你要谷到佢一齊咧，大約3 cm 嘅厚度，跟住你嚟嗰邊等5分鐘。OK 得。咁啊，阿仔你嚟煮啊，今日呢個咩叫做咩啊？佢講要撈咗個蛋去同個粉。撈咗佢。佢入邊有呢啲脆卜嘢，有多洋葱。佢呢個最重要擠多cabbage，佢有粉，有1粒雞蛋，同我揀豬肉嘅。好。咁啊，你一陣間我擠油冇㗎？我一陣間要煮嘅時候先擠啲油。好。又嚟另一隻啦，呢個好似係炒麵㗎，你咁樣炒麵，跟住擠個 sauce 落去。咁咧，我哋咧就煮阿仔呢個先。阿仔可以落得阿仔，撈咗陣間去搞過啦。我呢個夠勻冇啊？夠㗎啦，都落去踢一邊中間去。嚟，我擠油啊，擠少少油冇。煮飯嘅。唔煮飯咪學煮飯啦！你點做日本佬啊？
你一個個又當你日本人喺度。唔需要煮呢個係女人幫佢煮嘅喎，個老婆。如果你呢個儲咗個日本婆係咁講啫，儲唔到點啊，咪要自己煮咯。即係少少好啦，冇咁多啦，油少少嚟落。哇！喺個油係咪好油？呢度咧少少，一陣炸，快啲啊喂！你有冇俾個 apron 我落？呢度啊？係。夠咯，夠咯，夠咯，夠咯。跟住，喂，你阿仔咁咪要學做日本人啊？係我老豆逼我啊！如果佢自己唔做啫。譬如話，如果日本人唔使學唔使做啊，因為娶咗日本婆又話啫，你睇我娶咗馬拉婆點樣樣，係咪要做？哎呀，阿爸倒落去，倒落去嚟，小心媽咪就開。係啦，冇錯。我 flip 啦，你煮哎呀，你咁叻，睇先，film緊咗啦而家嚇。flip 緊啊，係啊，老豆嚟救你。老豆係，屋企負責煮飯嗰個。你收啊呢個，你收埋，你拉平係嘅。而家咪攞嚟反，係咪好似我哋不嬲煮個 Korean pancake 個方法咯？係，但係人哋叫 okonomiyaki，係啦。人哋嗰個叫 kimchi pancake。你要將佢變圓形咧，唔好俾咗 square 我食。係變形，未。我 fix yes， 依家整圓形。For about 5 minutes。慢啲睇時間幾多點啊？大概都知㗎啦，呢啲汁生夠啦係嘛 This is South Teppanyaki。係啦。Yes。係啦，跟住呢個咧好。荷包低熱先，唔夠再加，好似係呢個。呢個咧直落低落去講。佢嗰隻就擠落去炒，跟住炒完咧，你呢個醬係呢個炒，呢隻咧就叫炒麵。嗱，你停一停，呢個開落，停一停。呢個炒麵啊！我哋叫咗 yakisoba，yakisoba 係炒麵。燒油嚟炒麵。佢個油亦好油啊！少少啦，呢個日本人冇油會咁油㗎。你講時講下，我忘記買嗰個油嘅嘢啊！夠啦夠啦。尾巴尾巴尾巴。尾巴。係咪有花生㗎？喂，唔係你唔係花生。跟住一陣間要自己調味。嗱，嗰個女人講啊，真係炒啦，擠醬汁落去啦。喂，我哋唔使留翻啲 topping 擠面嘅咩？嚇？係唔係喺呢度啊？哦 ，topping 就喺嗰度啦。哦，人哋又要攣嗰個，哦係啊 ，brown sauce 同 white sauce。啊，睇咗戲多啦，得翻一二。但係 okonomiyaki 都有少少葱嘅係嘛？呢度佢個 bonito flake sauce。哦，係啊係啊係啊。哎呀，阿老婆你咁叻，不如你呢個依家面定一陣間面啊？喺度炒兩下先。佢呢個醬。而家你係 South Teppanyaki 啊？呢個係，我哋夠講先，唔係唔香嘅，嚟少少嚟。你用4顆我食到啊！少少放唔使4顆，嚟食少少醬先，睇咩醬嚟㗎嘛？呢個係佢呢個咩醬 ？yakisoba sauce。聽到啦，應該冇咩行過頭。唔係佢呢個要變色嘅。冇啊，夠啦。你要知道佢哋啲嘢冇味嘅，唔使驚，係靠一堆咁嘅嘢攣啦。有冇啊？靚唔靚啊？好靚啊！唔夠黑啫。係啊，你小心啊！呢個嘢有幾多味啊？未啊，未燶啊。會唔會太熱？ 1.5 minute 啫呢嚿。要自己嚟翻佢。炒麵，唉，不如啊，肚餓就食呢啲。可唔可以影得？可唔可以再？俾我哋餐具嘅。有喺呢度。可唔可以溫和？同佢講溫和。係做一隻哦，好想再講少因為你就叫咗兩樣嘢啊嘛。兩樣嘢唔會俾多你嘅。我哋有一個碟打。係因為佢已經佢係咪一每一個台？每個台兩個嘅啫。係啊。我撳呢個啦。我撳啊！仲有冇攣 yakisoba sauce 啊？跟住咧，呢個要咁樣撳。再加啲油啊！得啦，使阿嫲面收一收風啊！未啊？呢個應該好靚喎。好食過平時 freezer 啲。好食過脆啲。freezer 係點同人哋比咧？現整嘅呢度係啦。我 Costco freezer 又冇好食。OK， 而家5分鐘啦，準備5分鐘準備做咩啊？飯。你再加油，加少，夠啦，收。去，哇靚，似樣啊！呢個咧就唔係好似啊，我食嗰啲咧有黑色嘅，呢個唔識變黑嘅。加啲嗰個咩㗎嘛？係 yakisoba。
你食啊？試一嚿細細嚿嘅，啊呢個 corner 呢個，都係肉嚟嘅。試呢嚿。通常就係 Bonito Flake 先嘅。你食肉嘅咧，你都會老唔嚟。係，所以咧要擠咗先，跟住擠個醬嚟整扁佢。哎呀，爸爸好食冇？你唔擠醬嘅？哦。碌嘅喎。係啊，講啲都非常不嬲食碌㗎。跟住之後擠呢個。有冇啊？是啦，我個靚呢個啊。好靚啊你㗎。哎呦，好似有媽咪你睇。食喐嘅，轉緊好啦。你講咩？俾個橙仔你幾細心，咁樣撳鏟咗，咁你就可以剝出嚟啦。跟住就食啦，好熱。老公都似嘅，個樣又唔係幾似，本地唔似嘅。老公煮得幾似，係啊，老公樣唔似，係咪啊？係劈嘢唔似，唔夠軟。咩事啊？啲人咧用呢個嚟食啊，係啊用，筷子㗎。你睇嗰個台喺後邊做得幾靚。係啊。做得好靚喎。下次我努力過再整過啊！